國，為了達到什麼？難道説為了實幹，要煽風點火？我但顧着我，似鬼一般飄過，管不到太多。在壓力內度過，為了避免什麼，也沒有被發現過。我正照在旁，只是那又算漏我。到我出走，猶如大雨在滂沱。日日像隻鬼一般飄泊，看了兩眼回頭行過。日日像隻鬼一般張望，為何無人教我？日日像隻有雲浮遊過，人人沉迷結果，人人沒有奈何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射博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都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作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一個偉大科學家勇於嘗試，你係一個偉大科學家嚟㗎，係咪？但係一個偉大嘅科學家同瘋狂嘅科學家只係一線之差，得我言。我放手下低。你走啊！過嚟啊！我跟下個拳王拆穿個空手道啦！我啲搏傷完啦，跟拆穿學啦！我啲成條手都係經拆穿學嘅。望下面啦。有味。快啲埋老鼠開手啊！叔叔，你死啦！死開！冇掹啊！我會俾你搞我癲啊！乜得拆數嘅？冇事，啲相。Yes。May，你去咗邊啊？你仲唔覆我嘅？Michael，你今次冇得再逃避啦！你而家終於睇清楚孫淑梅嘅真面目啦！佢而家同緊速龍啊，風流快活緊啊 ！Michael，你唔係應該嬲嘅咩 Michael， 大件事啦！咩事啊？阿 Hugo 個 office 咧，阿 May 姐佢咧，佢就阿 May 佢做乜嘢？聽講話 Hugo 間 office 發生爆炸，May 姐佢出咗事啊！May 姐。佢而家點樣啊？傷者失去咗知覺，要即刻送去醫院。我係佢男朋友，我要跟埋佢。阿梅點啊？嚇！佢喺入邊嗰度急救緊啊！急救？發生咩事啫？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㗎，我哋咧一聽到話 call 白車，咪即刻衝入 Hugo 間房度咯。一入到去就見到 May 姐瞓咗喺張床度，然之後隻手咧黑晒，好似燒燶咗咁啊！隻手黑晒？好似話係觸電啊！乜你公司冇水氣掣㗎？咁容易觸電嘅？係咯。孫淑梅有冇用山寨手機電話？點會觸電㗎？明明咧仲話 May 姐今日冇返工嘅，點解佢會喺 Hugo 房又搞到咁咧？又 Hugo，
係咪你哋個總經理啊？佢送手袋俾阿梅，佢仲追阿梅噶，死啦！佢梗係知道咗你同阿梅個關係，嬲起上嚟，糾纏之間，所以出咗事啊！哦，感情糾紛啊！點會啫？咁啊，和希麗啊、陳查理都喺間房度噶嘛，仲有個 IT 人咧。天啊！我得阿梅一粒女咋，你救都救佢啊！梅，阿梅，阿媽喺度啊！梅。咁你哋等陣啦，轉頭會有當值嘅警員過嚟同你哋落口供。做咩要落口供啊？因為今次嘅意外係牽涉爆炸，所以警員要調查有冇刑事嘅成分。你哋喺度等陣先啦。死啦！要查刑事成分啊！咁點啊？咩點啫？落咪落咯。醒定啲，唔好亂講嘢咪得咯。唔係喎，我頭先見到阿 May 個樣好似好大鑊咁喎，佢會有事㗎？咩 Hugo 啊？即話時話，如果阿 May 咧好似箭咁樣掛咗老襯，會唔會告我哋謀殺㗎？都叫你唔好亂講啦，仲亂咁噏。阿詹件事同呢件事啊，咁都唔甩㗎？咩唔甩㗎？雖然佢哋兩個都係電親，但係今次呢個電親，我哋喺現場啊嘛。阿詹上次嗰件事啊，警察咪話咗咯，係唔關我哋事㗎嘛。更何況而家阿 May 又唔係真係輕咗，就算真係輕咗啊，好事啊多過壞事咯。壞事？兩個冇睇武俠小説嘅咩？死咗個人先能夠保守秘密㗎嘛。如果真係輕咗嘅話，咁我哋屈佢同黃大龍做世界嘅嘢，咪死無對證咯。將所有嘢推晒佢身上，乾手淨腳，好過你去堆填佢啦，咪事。好啦，幾位，而家幫你哋落口供。講一講個事發經過嚟聽下。佢咧就搶個 USB 走啦，咁我就捉實佢唔放喎，咁但係佢又棘低咗，就咁啊掂到啲電線就電親咯。你啱啱話你捉住佢唔放，但係點解佢電親你又冇事嘅？因為佢啱啱跌嗰下佢放手啊，好嘢啊！係。咁即係你係特登放手等佢跌落個電線度㗎啦？就唔係個意思係佢放手，佢啱。哦，就咁㗎，阿 Sir，我係奧氏建築嘅總經理，由我講比較好啲。其實咧，我哋一早咧已經懷疑呢個孫淑梅咧同我哋公司嘅失竊案有關，但我哋冇足夠證據咧，咁就不了了之啦。直到最近，我哋卒之證實咧，佢就同嗰個保安個黃大龍啊，黃大龍咧就合謀作案，我哋要採取行動啊！係。咁點解佢會喺你 office 度出現啊？就咁佢應該收到消息，知道我 send 嗰啲重要文件出去，咁佢又要鋌而走險，一早咧就匿埋喺我 office 裏邊，因為等待時機咧，就諗住偷我啲重要文件啦。咁嗰日翻工嗰日咧，我呢兩位同事咧就奇怪點解一直唔見咗佢，咁周圍揾佢啦，卒之就喺我 office 裏邊咧撞到佢犯案，佢俾跟住犯案撞到之後，佢就梗係緊張啦，想搶嗰隻 USB 啦。咁但係喺爭持嘅時候，就發生一個觸電事件，咁變咗件事就係咁。唔好講啦。OK， 你哋份口供都好詳細。阿總經理啊，你睇下冇問題，簽個名可以走㗎啦。哦，咪住阿 Sir， 事情嘅真相唔係咁樣嘅。事發當時，佢哋幾個企圖透過超次元量子調和器，令到一段腦電波幫佢哋破解規劃總局嘅防火牆。點知腦電波嘅力量唔能夠終極量子化，佢哋就加強電流嘅力度。孫淑梅害怕呢個腦電波最終會喺時間嘅斷層裏邊散失，所以就奮不顧身撲埋佢，最終被高壓電流電親。佢講緊咩啊？阿 Sir， 佢咧頭先可能咧就俾電親啦，我電壞咗個腦，佢亂咁噏你唔得理佢。係啊，你撞親個腦，你係啦，你有病你食藥啊嘛！我冇病，由頭到尾孫淑梅都冇偷嘢冇搶嘢，係你哋屈佢，夾硬將罪名交我俾佢。你講嘅係咪真㗎？
哦 ，Michael，佢講嘢當然係假啦。佢平時做人神神化化，點會講嘢真啫？亂噏㗎啫嘛。係咯，你冇證冇據，你誣蔑我哋唔得喎。你誣蔑我哋，即係誣蔑建築界，我哋可以告你誹謗㗎。我冇證據，我習慣咗做乜嘢實驗都錄低晒佢嘅。見唔見到呢個超微型錄影機啊？仲錄影緊嘅 ，say hi 啦！好真㗎？得㗎啦，有咗呢個證據就可以證明呢一單 case 係有刑事嘅成分。阿 Sir， 我做污點證人啊！乜事阿 Sir？我做污點證人，我污點多好多，我做。你冇亂講啊兩個喂！喂，你仲好講嚇？你搞到我咧晚快過冇瞓唔着啊！良心係咁責備我。阿 Sir， 我哋都係你衰，唔係你逼我哋咧，我哋唔會屈眼尾偷嘢嘅。你兩個食碗面反碗底係嘛 ？Michael， 你都知佢兩個啦，中意射博㗎嘛，啲 bad guy 嚟㗎，千祈唔好信佢啊！好啊，就等我講個公道説話。點啊，醫生？我個女點啊？病人嘅身體咧係受到超過3萬安培嘅高壓電電擊，心跳同呼吸咧停頓10分鐘。經過搶救之後咧，而家勉強咧恢復翻心跳同自主呼吸，但係就陷入重度昏迷。經過我哋以往嘅經驗咧，佢呢個情況能夠醒翻嘅係只得10%嘅。嚇？10%？舊年我女係咁樣，今年輪到你個女，唉，唔知係咪我害咗你啊？你都餓㗎啦，你同佢哋一齊出去食啊！我喺度陪下女。我留低陪佢得啦。嚇，我買啲嘢翻嚟俾你食啦嚇。走啦。Ryan 個女又係咁，你又係咁，我初初都有啲唔信㗎，而家真係唔到我唔信。信乜嘢？阿梅話，佢呢3個幾月嚟一直都見到姜蓉，佢話係姜蓉叫佢翻返入呢間公司嗰度做翻佢原來嗰份工。做佢嘅替身，佢話姜蓉咁樣做咧，其實係因為佢好掛住你，想留喺你身邊幫你。佢真係咁講？咁又係啊！我呢個女由細到大又冇腦又冇料，佢憑乜嘢做經理啊？憑咩賺8萬蚊一個月啊？憑咩攞300萬嘅花紅啊？見到你咁我都唔安樂。但係你真係收咗我 Hugo 先嚟呃 Michael 嘛？呢樣嘢我冇怪錯你㗎。但我呢個女咧好猥瑣㗎，貪錢啊都貪得蠢過人啊！嗰300萬一到手啫，就俾咗100萬啊速龍啊！速龍 Michael， 你明白啦？佢分錢俾速龍啊，咁即係佢同阿速龍一齊去偷嗰啲圖則㗎啦。其實唔怕話你知啊，佢以前咧同速龍係拍過拖㗎，但係速龍真係好衰嘅呢個人。咧，佢走去同人哋講佢識阿梅，借阿梅個名入咗你哋公司做保安，跟住咧仲要用佢同阿梅以前影過嗰啲相嚟要挾佢啊！其實我都話過呢個傻女㗎啦，嗰啲又唔係裸照，又唔係核突嘅相，咪由佢攞去俾人睇咯。但係佢又話，佢唔想俾你睇到呢啲相，佢唔想你覺得佢 cheap，佢話想要返啲尊嚴啊！咁即係你同速龍唔係同黨，速龍要挾你？其實咧，由細到大我都未人聽佢講過話要咩尊嚴嘅。Michael，
啦，阿梅真係好中意你噶。其實我諗姜蓉知道佢中意咗你之後咧，姜蓉一定好嬲噶啦。你又係嘅你，同隻鬼爭仔，真係唔嬲就有鬼啦！姜蓉，你唔好鬧阿梅啊！阿梅中意咗 Michael， 佢都唔想噶。我係佢阿媽，我做咗神婆幾十年，我係捉鬼咗幾十年啦，我從來都未見過鬼，我從來都唔信鬼噶。但我而家求求你啊，姜蓉小姐，你唔好害阿梅，你幫阿梅啊！而家阿梅冇咗個魂魄，我諗你喺靈界有啲辦法㗎，你幫我揾翻佢個魂魄翻嚟啦！我求下你，我求下你啊，姜蓉小姐，我求下你。唔得，你咁樣寫係完全解釋唔到點解要將電量提升到32,000安培，從而意外令到孫淑梅觸電。阿 Sir， 我再講多一次，由於光量子擁有波粒異象性，將電量加大咧就可以避免光纖嘅法拉第籠效應啦。你停一停先，你講到我頭都痛埋，我都唔知你講緊乜，我點同你落啊？艾生，幾個鐘頭啦，口供紙用晒啦，電腦會冇電㗎，你可唔可以一齊從簡合作少少咧？阿 Sir， 你唔可以放棄㗎，呢份口供靠晒你㗎啦。一係咁樣啦，我幫你打一次出嚟，跟住你再睇一次。如果你唔明，我就從頭到尾同你解釋一遍，你就會明白到量子嘅世界係幾咁美麗迷人㗎啦。艾生，我要同你講，寫口供係我哋警察嘅責任嚟㗎。不過如果你清楚可以打到出嚟嘅話，你幫我打咗出嚟先，轉頭我用手抄翻。好啊，阿 Sir。你去休息15分鐘先啦。如果我打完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再同你溫習下。阿天文，我係姜蓉啊，我喺度啊。咦？做咩？哦，冇，阿 Sir， 我打錯字啊。你休息多一陣啦。如果我得，我再叫你啊。你嚟咗就好啦。我仲驚住你嘅腦電波可能會消散咗添。消散？咩意思啊？我諗我要從1年前你嘅死開始講起。咁即係孫淑梅為咗阻止你哋換個 file， 亦都係為咗救我先搞成咁。我完全誤會晒佢啊！不過無論如何，你嘅死同孫淑梅嘅意外，我都要負一部分責任嘅。我唔理啊，總之幫到我嘅人係得你一個。除非喺孫淑梅未受傷之前，佢嘅腦電波曾經同任何人嘅腦電波產生毫無阻隔嘅聯繫，咁我就可以利用同樣嘅頻率嘗試追蹤佢。呢3個月，我同孫淑梅係唔需要任何儀器都可以溝通到嘅喎。你要揾嘅人係咪可能係我啊？吓？有咁嘅事？你都好攰㗎啦，不如翻嚟唞下啦，好唔好？醫生，我個女幾時醒啊？嚇？你個女，醫生，我淨係想聽好消息，壞消息你唔好講啊！但佢維生指數跌得好快，我睇佢醒返嘅機會只得5%。細肉公，有嘢食啦！你哋全部跟我嚟啊！咩事啊？唔好問咁多啊！行啦！哦，你最好有心理準備，除非有奇蹟出現。
信嘅。我覺得我可以遇到你，就已經係一個奇蹟嚟㗎啦。我記得3個月前，你嚟我哋公司想申請做 admin manager， 我當時覺得你係傻㗎，因為係你整冧咗我個並不到啲傾斜個模型，我哋又點可以接受你呢？或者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嘢我哋係解釋唔到㗎。呢3個月以嚟發生咗好多事，但係我到而家我都搞唔清楚究竟發生咩一回事。你知我一直以嚟我諗嘢係冇組織㗎，我做人係憑感覺。你要我對每樣嘢每件事講得清清楚楚，分得清清楚楚，我真係唔識。我淨係清楚知道我嘅感覺。呢3個月以嚟，我同你一齊，真係覺得好開心。我好想繼續同你一齊。未啊？唔好走啦，嘿！濕運人孫淑梅，3魂未降，7魄離身，唔等差耳着意搜尋。天門開，地門開，千里童子送運來。阿梅，翻嚟啊！阿梅，阿梅，阿梅，快嗌大聲啲啦！咪咁即翻嚟㗎，阿梅。美姐，美姐啊，翻嚟啊！美姐，翻嚟啊！阿妹，翻嚟啊！妹，美姐 come back，come back， 翻嚟啊！阿妹。翻咗嚟啊，妹！我有報應啊！我平時呃得人多，其實我唔識招魂㗎，我係神棍嚟㗎，我呃人㗎咋。我而家揾唔到阿梅翻嚟，我招唔到佢翻嚟啊！阿媽對你唔住。阿妹，妹，你醒啦！我叫醫生嚟啊！你醒啦，我唔係發夢啊！你冇事啦，
放心啊，我冇事啊。真係唔係發夢啊！你摸到我，你睇到我，你攬到我，你唔係發夢，我真係冇事啊！你唔會再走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我永遠都留喺你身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好似以前咁，我做翻你嘅好助手，你做翻我嘅好上司，我幫你解決晒所有你唔想面對嘅問題，你淨係安心做設計，咁樣好唔好啊？知道你係好需要我噶，我係呢個世界上面最了解你嘅人，我係你呢個世界上面最信任嘅人，係咪啊？你唔係阿妹，對唔住啊，Michael。我唔係想呃你嘅，我都係想幫阿 May，我只不過係想拖延阿 May 嘅時間，可以等大家可以快啲去揾到佢嘅腦電波。我唔係想呃你嘅，但係頭先你攬住我嘅時候，我好開心，我好唔捨得，我唔想走啊 ，Michael， 我唔想走啊。咁點啊？我係咪真係可以揾到孫淑梅啊？我可以試下研究將追蹤腦電波嘅程式升級，作大範圍嘅追蹤。但係我而家俾警察拉咗，乜嘢都做唔到。醫生話孫淑梅嘅情況咁嚴重，我驚佢捱唔到我研究嘅程式出嚟啊！咁點啊？仲有冇其他辦法啊？你話你可以上到佢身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你上佢身啦。有乜用啊？人嘅身體有一種自我復原嘅能力嘅。問題係孫淑梅嘅身體冇咗腦電波駕馭，唔識得啟動復原嘅功能。你只要上佢身一次，復原功能就可以自我啟動，咁佢就可以捱得耐啲。好，咁我而家即刻去。咪住，你要記住啊，千祈唔好逗留響佢身體超過15分鐘啊！點解嘅？你之前唔可以長時期停留喺佢身體裏邊，係因為佢本身嘅腦電波主宰住，對外來嘅腦電波有自然嘅排斥作用。但係而家佢嘅身體係一個空嘅寄存體，你逗留得太耐嘅説話就會霸佔咗佢，出唔到嚟，你就會永遠變咗孫淑梅㗎啦。好，我明啦。原來係真嘅，我嗰日見到嘅唔係幻覺。呢3個月嚟，你一直都喺我身邊，同埋唔止呢3個月。喺呢10幾年嚟，你都冇離開過我。我需要你嗰陣，你就會響度，甚至係而家。我真係唔知點樣多謝你。阿 May 佢講過，鍾意一個人上咗10幾年咁耐，真係鍾意嘅話，3個月就夠。你同阿 May 已經只不過係相處咗3個月，但係頭先你已經感覺到，你攬住嗰個唔係佢。如果頭先你真係呃到我，你真係會留返響度，一直做阿 May 嘅替身？我唔知啊。Gina，你好了解我。但我都好了解你，你唔會接受自己做人哋嘅替身，你就係你，你永遠都只會係阿 Jean， 喺我心入面係獨一無二嘅阿 Jean。我唔明白，一直以嚟都係我自己呃自己嘅。
May，永遠都係阿 May。我唔可以再講啦，再講我永遠都會留喺阿 May 嘅軀體入面，永遠都唔會出翻嚟。你都唔想㗎？我仲會唔會再見到你啊？我唔知道。Michael 啊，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？一直以嚟你有冇鍾意過我啊？得啦，可唔可以攬你最後一次啊？呢個作品係我真係唔夠你講啊！你同我都分唔開。Oh Michael， Michael， 你見到我啊？如果唔係你自己一腳踢，都唔知道阿 Jean 以前係幾咁做得嘢，幾咁幫到手。Michael， 我一直都喺你身邊㗎，我一直都喺度。Michael， 咁樣已經好夠啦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你揾翻孫淑梅。我係你最信任嘅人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㗎。Michael， 阿梅點啊？不過頭先阿 Jean 上過阿 May 身。嚇！阿容真係上咗阿 May 身？喂，佢唔係想雀巢鳩佔霸佔我個女嘅身體啊嘛？唔係，佢想幫阿 May 等個身體復原，等佢可以支持得耐啲啫。阿女，你真係乖，你去咗你翻嚟睇老豆。家姐，我知道你係唔放心我哋三個，所以先至叫 May 姐嚟睇住我哋。咁姐，我有聽你話㗎，我冇當你講嘢係耳邊風㗎。係啊，我哋有聽嘅 May 姐話㗎。我哋而家唔喺度，May 姐又搞成咁。阿 Jean 話會幫你揾翻阿 May 翻嚟。係？阿姜小姐，姜小姐，而家淨係得你可以幫到阿梅㗎咋？唔該你啊，你去地府嗰度行一趟咧，喺嗰啲牛頭馬面嘅手上咧，同我搶翻阿梅嘅魂魄翻嚟啊！唔好俾佢過嗰條奈何橋，唔好俾佢飲嗰杯孟婆茶啊！係咯係咯。孫淑梅啊，你喺邊啊？你係咪覺得我揾你做替身好自私，所以你唔出嚟見我啊？係，我係好自私，我累到你醒唔返。但如果你唔忿氣嘅，你咪出嚟鬧我咯！你好叻駁嘴噶嘛？你出嚟幫我啊！出嚟啊！點解你唔出嚟啊？冇膽啊！好啊，你唔出嚟啊嘛？我入翻去上翻你身唔出嚟，我霸住你身同 Michael 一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孫淑梅，嚟啊！我帶你上翻個身度。Michael， 對唔住啊！我見到孫淑梅，但我捉佢唔住。Jean， 你係唔係喺度啊？你點解會喺度㗎？啱啱落完口供，
保釋完出嚟，你一定有好多嘢係唔明白㗎啦。姜蓉，我相信你都喺度，我諗你同我都有嘢想講俾阿朗聽㗎。阿 Jean， 即係呢3個月嚟，你就係靠呢部鬼手機叉電，你先可以留翻喺我哋身邊咯。咁頭先你話見到阿 May， 咁即係話阿 May 個腦電波係仲未散咯。冇錯啊，所以我哋仲有希望㗎。咁孫淑梅有得救啦。不過頭先我喺醫院見到佢啲腦電波，好似失晒控咁閃嚟閃去，聚散得好快，我根本捉唔到啊！唔怕，因為姜蓉嘅腦電波嘅 frequency 同佢一樣，我只要 lock 實呢個 frequency 就可以揾到佢啦。咁點揾啊？咁當然係要靠我呢部超次元量子調和器啦。琴日嘅爆炸，好彩冇炸爛個 CPU， 我換咗2粒脈衝電咗，佢又行得翻啦。孫淑梅俾高壓電電親，引致佢嘅腦電波離咗體，搞到咧腦裏邊1000億個神經細胞運作唔到，昏迷不醒，就好似佢阿媽話齋離咗魂。只要我哋咧揾到佢嘅腦電波 call 翻醒佢，令到入翻自己身體嗰度，咁就得救啦。咦？呢個咪醫院個地圖？阿姜蓉話先前喺醫院嗰度見過佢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 search 佢。如果 detect 到佢咧，就會見到光點啦。但係見唔到佢嘅。唔怕，我哋擴大啲範圍喺醫院外面揾啦。都仲係唔見喎。佢個腦電波唔集中，係咁撞嚟撞去，可能已經撞散咗啊！嚇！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啫。咁另一個可能性咧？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佢可能俾更加強大嘅磁場吸咗去啊！更加巨大嘅磁場？腦電波同人一樣會物以類聚嘅，相同嘅磁場咧係會聚埋一堆嘅。佢哋而家已經可能去咗一笪最多磁場嘅地方。最多磁場嘅地方，咁即係邊度啊？旺角？冇錯，就係呢度，因為呢度就係全港電波最多、最雜、最混亂、最多正能量同負能量嘅地方。簡直係7國咁亂啊！喂，阿梅咧平時成日好中意嚟旺角行噶喎，我諗佢而家咧可能唔知去咗邊度 wet， 所以唔記得翻有肉身啊！但係旺角呢度有好多電波聚集，我哋點知道阿 May喺邊度咧？係咯，我已經將佢腦電波嘅 frequency 輸入咗程式裏邊，亦都 download 咗落你哋嘅手機裏邊，你哋只要打開佢就可以揾到佢。哎呀，我前面有一點啊，阿梅喺前邊啊，我左手邊有一點喎，我 right hand side 有一點喎，我有2點嘅。喂，我仲犀利啊，左邊有3點啊！點解會有咁多嘅？會唔會係啲遊魂野鬼咧？其實係都唔出奇，不過大家唔使緊張，我睇下。淨係呢條街都咁多點，點揾啊？我先前講過，呢度嘅電波好複雜，有啲會同孫淑梅嘅 frequency 相同，再加上天氣、環境、濕度嘅影響，有誤差係好正常嘅。哇！咁即係大海撈針？話知佢啊，唔好幫我大海撈針，大海撈毛我都要揾翻我個女噶啦。但係阿 May 個腦電波，我哋肉眼睇唔到噶嘛。嗱，就算真係 detect 到個光點，我哋點知道嗰個咧係阿 May 嚟㗎？係啊，好簡單嘅啫，舉個實例啊，好似呢一點咁，你可以發覺呢個光點係嚟自嗰個實物發出嚟嘅 frequency，即係證明唔係孫淑梅㗎啦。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見到光點嚟自一部手機或者平板電腦，就係詐糊啊！我明白啦。咁就算我哋真係揾到阿 May，咁跟住應該點做？咁就要交俾張蓉啦，因為佢哋都係腦電波，所以互相都能夠睇得到，亦都可以溝通得到。你哋任何一個人，如果發現孫淑梅嘅腦電波，即刻撳手機上高 App 嘅綠色掣，因為你哋嘅手機 App 係互相拎埋一齊嘅。米開朗，你會即時收到通知，到時你帶埋姜蓉過去。姜蓉，你要帶孫淑梅翻返去自己身體度。好，我會盡力。仲有啊，你係唔需要靠個 app 㗎，因為你嘅 frequency 同孫淑梅好接近，你本身就係一個最強嘅 detector。好，我哋不達標不回家。聽到嘛？不達標不回家。冇錯，
不達標不回家。係，我有4點啊！我都有啊，嗰度啊！嗰場 Q 去到第6場先斷腳，唉，嗰場 Q 派8萬幾人㗎，陰公。原來呢4條友喺度濫用電子產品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傾少啲啊？玩少啲啊？聽少啲啊？睇少啲啊？你哋喺度製造垃圾電波啊！阻住我揾女啊！喂，你乜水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係啊，我哋中意啊，你咪考多事喎。咪收聲啦，肥婆！散開啦，長毛阿伯。死仔包，死女包，過主啦！冇家教啊！咦？哦，唔怪得啦，呢度咁多電視，唔怪得信號咁強，畫面上面有咁多點啦。好咁啦，我哋繼續揾。咪住！咩事啊？我感覺到好似佢喺度。嗰邊喺度試緊藍牙喇叭，我哋要繼續揾啊！咦，有光點，仲係咁生猛，一定係咩啫？有辣有好味啊！過嚟試下印度咖喱啊！試下印度咖喱好好味啊！電波，大隻仔，過嚟試下我哋印度咖喱啊！唔使啦，我唔係好肚餓。我下次肚餓過嚟 ，OK？誒，你咁大隻啊，同我影幅相啊，做我哋3招牌啦！下次俾乜8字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同我影幅相嚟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 OK，你 OK 啊？再嚟多一個啦，誒有乜所謂啊？好，嚟嚟，笑下，得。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被晉升有用麼？看我，就連鬼都怕我，放飛刀，為何天天要躲？誰人在背後作弄我？誰人在背後要令我出錯？惡鬥惡，為何嫌善怕惡？各有各，為何偷偷卸膊？趕 OT 已經天光，困於電腦房，爭到考求心